係我三叔去世，佢出殯正是農曆7月，我們一家都去了殯儀館作最後告別。期間我想去廁所，三嬸問我需唔需要陪你去。當時我唔想打擾佢，我心諗去過廁所好快啫，所以我話唔需要啦，於是就自己一個去了女廁。廁所一共有4個廁格，我入到去好肯定成個廁所只有我一個人，我就去了第2格。當我坐低後，我好清楚聽到第1格有沖廁聲音，跟住到我自己嗰格沖水，之後第3同第4格自動沖水，跟住又到反第1格廁所沖水。當時我心諗，而家啲廁所好先進，有自動沖水功能，所以當時完全唔為意。但係好快我就開始覺得唔妥，因為沖廁時間由原先唔係咁快，跟住就越來越快，再越來越快，我開始識驚。於是我盡快搞掂走人啦。嗰次係我第一，連褲都未着好就衝出廁所，點知一拉開道門，就見到我三嬸同另外一個親戚正準備入嚟去廁所。當佢兩個行入廁所後，之前嘅頻密沖水聲完全停晒。既然有人喺度，我就無咁驚。我留意到廁所入面係舊式沖水箱，仲係用緊最舊款嗰種，水箱側邊有條白色拉拉繩款，要人手拉條繩先會沖水嗰隻。我即時諗，咁點解會自動沖水呢？好明顯又係被鬼整蠱啦！